香港嘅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啱啱揸車喺香港翻嚟，1個鐘頭都唔使就翻到嚟呢度啦。咁我身後呢個咧就係港珠澳大橋連接線香港嘅入口啦。我面前呢個屋苑咧現樓現正，仲帶埋裝修添。咁依家咧佢仲送埋一個兩地牌，個兩地牌咧不限於港珠澳大橋口岸嘅，仲可以行深圳嘅一啲口岸喎。冇咁多住先啦，我哋依家跟住我去睇樓先啦。嗱，我哋呢個園林你中唔中意咧？哇，真係好靚喎！仲有一個私人會所，入邊有啲健身房啊。上邊咧仲帶埋一個好大嘅露天泳池俾咗你啊！呢個無邊際嘅泳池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好大好靚喎！依家首期10萬蚊就可以上車噶啦。依家我哋去睇下個戶型係點樣嘅先啦。3間房，相當於做到南北通噶啦，採光通風都非常之正。房間咧全部分佈喺呢一邊，間房咧都唔細嘅喎，全部都做到好四正啊！樓盤咧位於珠海市區，就喺關口隔離啫。返澳門、香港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樓下配套咧已經全部都成熟晒噶啦。嗱，依家我哋嚟到主人房啦。呢間主人房咧真係非常之大，非常之闊落噶，而且好方正四正。出邊咧佢可以睇到澳門嘅夜景。OK， 對呢套單位感興趣，想攞兩地牌嘅朋友，快啲 call 我啦！